嗨嘟，又係我 Jeff 哥。今次我哋呢條片主要係去試食小籠包。咁今次我哋揀咗5間小籠包，咁啊會有呢幾間。咁咧主要我哋咧係會點蟹粉鮮肉小籠包啊，統一都係揀呢一款。試晒呢5間俾大家睇下，究竟邊間好食啲，邊間性價比高啲。咁我哋而家去第一間。咁我哋入咗嚟已經坐低啦。咁其實咧，佢呢度招牌係一個純蟹湯包。咁咧，佢又介紹我哋點呢個感謝貴蟹，主要係佢每款都有2隻純蟹黃2隻、純蟹膏2隻、純蟹粉2隻，就129蚊6隻。但係我哋因為要對比其他咁多間咧，咁我哋就點蟹粉鮮肉都係統一。咁呢度係66蚊6隻，咁圍翻1隻係11蚊。咁我哋今次咧會係有一個盒仔嘅，全部都係一個 size 嘅，因為每一間餐廳咧佢個匙羹咧都有啲唔一樣啊 size。我想俾大家睇下究竟邊間啲湯係多啲嘅，所以我會將5間嘅湯包全部倒入去，跟住對比下邊一間嘅湯係多。湯包又嚟咗啦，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咁我而家試食第一嚿，咁我又唔落醋啊，試下啲味先，試下個皮究竟有幾厚。咁呢佢上邊咧就做嗰個形咧，個皮咧就少啲厚，但係側邊個皮都算薄。我試下個皮先，佢個皮係比較有咬口嘅，唔係嗰啲粉嗰啲，好似有啲糯米皮咁嘅煙煙韌韌嘅。咁啊11蚊6隻都正常嘅，因為佢係偏蟹肉多，同埋蟹膏都多。你睇佢全部都係蟹肉，呢個係蟹粉鮮肉喎。咁飲食咧會少咗胡椒粉味，但係啲蟹都幾鮮，肉味就唔係好重。但係油脂係好多嘅，蟹膏嘅油脂好多。咁試下成隻食落去，肉係好少其實，全蟹咁滯啊！都幾鮮，因為我而家冇落醋啊，係，同埋甜味幾重，個胡椒粉味個調味係都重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嚟試食佢推薦嗰個食法啦。咁咧就係將個湯包，然之後喺中間度開個窿，反正1斤、2斤，跟住我就成嚿食啦。加醋咧，因為個醋比較都幾酸嘅，偏酸。其實2斤我覺得有啲多，可能加1斤半差唔多。咁平衡咗個蟹同埋嗰個肉嗰個漏嘅感覺，咁係會好食啲。好啦，跟住我依家攞第2隻，將個湯放落盒度。我攞隻多啲啊！我每間都盡量攞隻多啲，公平起見。因為倒咗第1碟嘅湯，將放落去，都幾多其實，倒到滿啊！呢個係一個湯包嚟。我哋又俾咗個檸檬汁係嘛？咁係食完所有湯包咧先飲嘅。我而家試下，哇，非常之檸檬。同埋有啲檸檬皮咁嘅感覺，跟住加少少糖，1成甜，9成酸，但係要嚟解膩係非常之正。咁呢間就試完啦，冇收到音啊，去下一間啦 ，Go Go Go！ 好啦，咁我哋嚟到第2間來來小籠，咁我哋呢一間係喺呢個豐盛里張園入邊嘅，咁我哋就冇去人民廣場嗰間。因為嗰間實在太多人啦，要排隊。正常佢都排晒長龍嘅，但係呢一間咧佢就冇咁多人。大家睇下佢門口，起碼有冇人排隊先。呢度係46蚊1籠，咁佢個醋咧要加蚊嘅，46蚊係有8個，咁平均一個係5個7毫半。
咁就嚟咗啦。呢度等嘅時間比較長啲，因為人真係比較多啊嘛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趁熱啊！哇，超多湯喎，睇落都。佢呢個上面嘅頂咧，個皮都冇咁厚嘅。你睇下個湯嘅比例同肉嘅比例，打開俾大家睇下先。哇！咁你睇到咧，其實佢蟹同肉嘅比例大概係我諗200啦，蟹係2成，肉係8成。但係佢個蟹油都算多嘅。可唔可以試下？食啊！試下先。我先試下個皮先啊！試下皮啊！佢個皮唔係嗰種嘅韌嗰種嘅，但係佢唔會粉嘅，好薄。同埋個皮個味係偏甜口。咁我試下佢個肉先。好明顯個豬肉嘅味係重過蟹嗰個味好多。其實個蟹味係好少啊，同埋你食嗰陣時唔覺，個 after taste 後面個感覺係會多啲。我試下飲下湯，個湯因為佢豬肉多啲咧，似一個湯多啲，佢唔會有嗰種蟹嗰種腥味，同埋佢冇嗰種胡椒粉嗰種調味料好重個味。上面個皮個口感都幾好，成個食落嚟唔會好滯，係啱啱好。佢個 size 都係啱啱好，一口一個。咁而家我試下加醋嘅，佢呢個醋咧係有薑絲，同埋佢呢個醋唔係好酸啊。加啲薑，減啲醋，成個浸落去，就咁唔過食。佢呢個加咗醋，成個食個比例係啱啱好，個醋唔會好酸，唔會搶咗個鮮味。咁跟住個皮同埋個肉係都幾夾，但係真係佢蟹佢40幾蚊8隻，個蟹嘅比例真係少啲嘅，就唔係好覺啊。係反而你食完之後，佢後邊會有啲蟹味湧翻出嚟。咁但係呢個就唔會好辣，食落去就會舒服啲。同埋佢因為佢蟹唔多啦，冇嗰種蟹腥味。咁我哋而家將其中一個湯包放入去。佢個湯都唔少喎，冇問題，你睇下。OK， 封存。咁我哋而家食完啦，來來小龍。咁整體嚟講咧，其實來來小龍真係最多人識㗎啦，估計大家嚟上海都幾乎都會嚟食嘅。但係講真，我覺得係南京路步行街嗰間會好食啲。咁我哋而家去下一間啦。Hello， 我哋而家去緊食第3間，係一間叫萬壽齋嘅。咁呢間咧係之謙啊推薦嘅。咁咧呢間嘢其實就比較 local 一啲，就唔係嗰啲唔似遊客店嗰啲咧，裝修會有啲靚啲啊，或者係食嘅環境會好啲啊。咁我哋而家去到門口咧。呢度因為間鋪細咧，同埋地方淺窄，食得就冇咁舒服。咁人啊真係好多啊！嚟咗啦，睇落去又幾靚仔喎。咁呢度係38蚊8粒。咁即係一個係4個7毫半，首先拎起，睇落去都幾靚仔喎。打開俾大家睇下先，佢上面個頂咧就唔係好厚啫喎，係啱啱好喎。打開，但係個湯又唔係好多啦，但係肉咧就睇落去好新鮮。蟹同肉嘅比例感覺係8:2度啦，睇落都幾多嘅，都幾多。但係湯唔算多，因為佢原本個頭都細啲嘅。我而家試下先啊，個皮係中等厚度，即係佢唔係啱啱來同埋篤有鮮咁樣，係比較薄啲。
但係佢偏煙韌嘅，都係偏甜口，就冇乜鹹味。個肉咧，個肉係食到好濃烈嘅豬肉味，係咯，街市啱啱買完剁完嗰種好新鮮嗰種感覺。咁你哋係湯就真係唔到，但係佢嘅湯水係比較結身少少，有啲好結身，同埋係偏甜口。係應該目前第3間嚟講係最甜嘅。佢個肉同蟹咧，肉味就濃好多，蟹就係冇腥味，完全冇腥味。睇落去蟹肉都份量 OK 嘅，但係完全就唔算好重蟹肉味。我而家試下加下醋先。其實我覺得佢呢個係最貼近上海 local 嗰種感覺，非常地道感覺，甜口少少嘅真係。咁呢粒我食呢粒佢就個蟹味濃啲喎，即係佢嗰個手工咧有少少唔平均，可能有啲冇唔重蟹味，有啲重蟹味啲。但係佢呢個感覺真係最地道，同埋佢環境啊，同埋喺個地方都係地道啲嘅。我哋而家將個湯放落樽仔度。炸汁，OK 啦。天光上天黑啊！咁我哋已經食完呢間啦，咁啊依家去下一間。咁呢間咧非常之地道嘅，大家可以試下。如果食真正嘅上海味道，就嚟啦！我哋而家嚟到第4間佳家湯包，呢度就係26蚊8粒啊，咁一粒就3個2毫半。好，咁湯包就嚟咗啦。咁佢呢度俾個醋係有薑絲嘅，佢一粒感覺上都大啲嘅。好啦，試食啦。佢上面個丁咧攣埋係厚啲啲，皮睇落都算薄。依家俾大家睇下入邊個樣，先剝皮拆骨都大嚿喎。睇下啲肉同埋蟹粉先，睇落去比例7:3到啦。超起嘅，好薄。反而佢哋好似，我反而好似呢間係最薄喎，真係好薄呢個皮。但係因為佢薄咧，冇乜口感啊，同埋佢啲蟹肉有啲蟹碎，食到蟹殼。食咗咁多間，呢間係第一間食到蟹殼，但係佢係26蚊8粒，抵食。跟住試下啲肉先。中規中矩，一口食落去係會食到蟹肉嘅味，同埋豬肉嘅味一齊都食到。但係豬肉感覺上未夠萬壽齋嗰個新鮮，蟹就中規中矩，有蟹味，同埋佢呢個調味係偏鹹，好鹹口，係咁多間裏邊我覺得最鹹嘅。咁跟住我試下個湯先，個湯咧都係鹹口少少，比較重味少少。跟住微微腥味，有微微蟹苦味。個皮係薄，不過佢嘅丁咧，因為佢太薄啊，佢要搣埋一齊咧，嗰個丁又冇咁好食，攣到好厚。跟住佢蒸到咧，感覺上有少少渣渣咁嘅感覺。跟住試下佢加醋食法先。首先就將啲薑絲懟落去，倒啲醋。成嚿嚟啊！佢呢個爆汁感係好強，因為可能佢有皮薄，咬落去咧，你感覺係成口都係湯。但係呢個加醋咧，變相佢所有啲肉味、蟹味咧，就淡咗好多，太平衡啦。即係蟹味又唔係好出，肉味又唔係好出。但係你講佢成個口感食落去咧，你唔論佢嘅味道咧，佢係最有驚喜。加上佢係最平，26蚊。
8粒。依家又係要裝湯環節，揀個最多湯啦。點頓試一試邊個最多湯。係咧 ，OK，好啦，咁我哋食完佳家啦。咁其實佳家真係周圍都有嘅，加上佢出品好穩定啦，都係差唔多味道。咁基本上大家去到邊度想食小籠包，入去食就有啦。咁我哋而家去第5間啦，最後一間。Hello， 最後一間啊！依家嚟呢間南翔饅頭店。咁其實佢同豫園嗰間南翔饅頭店咧係同一間嘢嚟嘅，但係店咧佢就有好多其他菜嘅。咁我哋而家入去即刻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第5間南翔饅頭店。呢度係24蚊3個，咁佢可以嗌3個，咁48蚊6個，就係一樣係蟹粉鮮肉小籠啦。咁佢有3個都幾好嘅，起碼你可以食其他多啲嘢嘛。如果你人少嘅話，好啦，咁啊嚟咗啦，大家可以睇下佢外形，佢係橙色嘅，俾個近鏡俾大家睇下先。先嚟第一粒。打開俾大家睇下先啊！等我篤穿佢。佢個皮係唔係太薄，唔係太厚，適中，但係佢個味係可能佢加嗰啲做啲顏色咧。有啲南瓜味咁喎，少少甜甜地咁樣。睇下，呢個個肉醃得有啲太重味啊！我食過個皮，連埋嗰啲肉嗰啲湯感覺，佢好鹹，好重味。咁佢蟹同肉嘅比例8:2到啦，差唔多，可能都冇。蟹嘅肉好少，唔算多。食落去酥味比較重，真係好重豬酥味。佢似咩啊？佢個肉係似肉餅，好似食蒸肉餅嗰種感覺。跟住蟹味係好少，可能100% 裏邊得2-3% 嘅蟹味，完全係感覺唔到，冇腥味，冇蟹味，冇 after taste。我試下湯先，雖然睇落個湯好多蟹油，但係其實佢好似係冇乜蟹膏咁。有啲感覺，好似有少少加咗少少醋定係點啊？我未加醋啊，少少微酸感覺。個湯都好一般，冇乜甜味。跟住試最後一個就加醋，直接加醋，將個醋掉落去，蘸多啲添。佢嗰個皮上面嗰個勁太大粒，食落去好硬。跟住個湯真係好一般，個味都好一般。佢嗰個調味我真係唔得形容，佢又有少少唔知係胡椒粉味定係落咗啲乜嘢咧。老規矩啊！佢呢個湯係特別橙嘅喎，真係。寶寶的杯子。可以睇下。個色係好橙，今日就已經食咗5間啦。咁我哋一陣間出去就話俾大家聽，究竟邊間我覺得好食啲，同埋到時候我哋翻去，我會將個湯翻熱線，將佢叮一叮佢，因為之前嗰啲可能都凝咗啦，結踢啊。如果唔係咁樣，大家睇個湯係唔係好公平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咁我而家拎出嚟俾大家睇下，佢嘅湯嘅量有幾多？最多湯嘅咧就係屋友先，第二嘅來來，
第3嘅南牆，第4嘅係萬壽齋，第5嘅佳家。咁大家睇下呢圖就可以大概睇得到佢嘅油份同湯份嘅比例。好咧，咁我哋食完啦。原本我覺得來來應該係最好食嘅，但係今日食落嚟，反而我覺得嗰間萬壽齋係我會放喺第一位，因為佢真係比較地道啲，成個感覺食落去嘅口感啊，整體嚟講咧，萬壽齋係最好，而且佢唔係好貴，佢平均係4.7毫半一粒，咁其實個價錢係算係尾二貴啊。最特別嘅話咧，我覺得就係屋有鮮啦。但係屋有鮮因為佢係得一間鋪，今日老闆娘都有話俾我哋聽，就係得嗰間鋪。咁咧，但係因為佢成個小籠包佢係蟹多過肉，都唔可以叫做蟹粉鮮肉，根本就差唔多係純蟹粉，再加啲啲嘅鮮肉，同埋我哋食嘅唔係佢最出名嗰個湯喎，淨係全湯包。我覺得其他嘅菜嘅話應該都會好有驚喜。如果你話俾排名嘅話，我覺得第一係萬壽齋，第二咧就比較有驚喜嘅屋有鮮。咁來來咧就第3嘅，來來就中規中矩啦。可能我今日唔係食嗰間南京無人街嗰間，我覺得南京無人街嗰都再好食啲。咁其實2、3名就係屋有鮮同埋來來啊，差唔多水平。咁佳家咧就性價比最高嘅。佢真係平，因為佢3個幾就一粒啦，20幾蚊就一籠，真係幾抵食嘅。同埋佢周圍都有，好方便你會揾到。基本上你行過見到有附近一 search 有佳家，你都可以入去食。咁嗰間南牆饅頭店咧就真係差啲啦，雖然佢係幾出名。你覺得哪一家最好吃啊？萬壽齋。他也覺得萬壽齋最好吃。聽起來它的皮是手工做的，另外幾個皮是有可能是機器，太薄了，然後沒有什麼口感。哦。因為佢話萬壽齋個皮咧，因為我都睇到佢自己喺度現搓啊，揾啲麵團咁搓，咁啲肉咧又夠鮮喎，咁佢個皮咧係咁多間裏邊最厚嘅，但係口感係最好嘅，佢嘅意思係。其他可能真係我唔知啊，我唔敢亂講啊。其他可能係機器搓啊，或者佢成皮啦，唔係即場人工咁樣捽嗰啲感覺，所以我都係會俾萬壽齋第一位。咁最後就整咗張圖俾大家比較下每一間嘅湯包啦，希望大家就幫手俾個訂閱同埋 like 啦。咁條片就到呢一度啦，係咁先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